通知廚房。Hello， 大家好，我係通少。今日咧會同大家介紹一個非常之好味嘅甜品，就係芒果糯米飯啦。我會同大家介紹一個非常之簡單嘅方法，令到大家可以好輕鬆就做好呢個甜品。除咗傳統嘅做法之外，我亦都會介紹一個新嘅做法俾大家。我哋要準備好指定份量嘅糯米，大概咧係需要1嘜左右啦。不過大家記得留意一下，電飯煲嘅量杯係比標準嘅量杯細一啲㗎。電飯煲嘅量杯以160毫升為一杯，標準嘅量杯咧係240毫升嘅。為咗方便大家清楚知道個份量，我糯米呢度係以重量去計嘅。喺浸糯米之前，要將啲糯米洗2至3次，將佢表面嘅澱粉質洗走，咁樣煮出嚟嘅糯米飯就唔會咁黏口，粒粒都分明噶啦。糯米要至少用清水浸佢3個小時先可以用噶，甚至有好多時候我會預早浸定，第2日先拎去用嘅。糯米浸好咗之後，我哋就將啲糯米隔好水備用。傳統嘅做法係會將呢啲隔好水嘅糯米放喺一個已經鋪咗布嘅蒸籠入邊，喺竹籠嘅中心位置一定要騰空一個空位出嚟，令到啲熱空氣可以喺竹籠入邊流通得比較好一啲。跟住就可以隔水，大火蒸佢30分鐘。不過呢啲傳統嘅做法真係唔係好啱我嘅，我就出晒名夠懶噶啦，所以咧一定會改用電飯煲去做嘅。將啲浸好嘅糯米先放喺電飯煲入邊，用電飯煲去煲糯米飯，飯同水嘅比例通常係1比0.8嘅，咁當然都要好視乎你隻糯米吸水嘅程度啦，可能要減多啲水都唔奇嘅。我就煲1嘜嘅糯米，所以咧就只會加大概80%嘅水落去煲啦。跟住同平時煲飯一樣，撳着個電飯煲等啲飯熟就得噶啦，係咪簡單好多呢？之後咧就可以開始煮我哋嘅甜椰漿，將指定份量嘅椰奶放喺一個煲入邊，用中火慢慢將佢煮熱先。一講到呢啲 coconut milk 啊、椰漿、椰奶嘅話呢，好多人都有個問題嘅，就係佢買嘅牌子同我唔同，個罐頭上面中文寫住椰漿，但係個英文寫住係 coconut cream， 唔係 coconut milk 喎。咁究竟要用邊隻先啱呢？其實就唔需要擔心太多嘅，唔使理佢寫啲咩文，買咗罐椰奶返嚟，將佢搖勻先。如果倒出嚟好似畫面咁樣，係流動性嘅，係好似啲花奶咁嘅質地嘅，呢個就係今次呢一個食譜要求大家用嘅椰漿、椰奶或者叫做 coconut milk 啦。如果滗出嚟好似一啲軟身嘅牛油咁樣，呢一隻呢就係傳說中嘅 coconut cream 啦。佢需要額外處理先可以用㗎。今次呢個芒果糯米飯嘅食譜就用唔着佢啦。如果你買着佢嘅話，咁就留翻起佢煮其他嘢啦。喺加熱緊嘅椰漿入邊，我哋加入指定份量嘅糖同埋少少鹽落去，將啲糖攪勻好之後，煮到啲椰奶大概去到攝氏60度，見到有啲蝦眼嘅泡仔，有少少白煙呢，就可以熄火，然後再加啲粟粉水落去，推到個椰漿結身為止。大家千祈唔好煮到椰漿超滾大滾喎，否則椰漿入邊嘅椰香味就會煮到冇晒噶啦。個椰漿煮好結身之後，就將佢放喺個碗度攤凍，等啲椰漿凍咗呢，就可以食噶啦。如果唔係即刻要食嘅話，你可以放喺4度嘅雪櫃嗰度儲存，食嘅時候就拎佢出嚟攪勻佢，唔需要再拎去煮熱佢噶啦。椰漿搞掂好晒之後，我哋就去處理埋啲芒果，將啲芒果去皮去核，然之後將佢切件或者切粒，就可以放埋邊備用噶啦。我建議大家至少用2個嘅芒果，如果你想用多啲嘅，當然冇問題啦。
而我呢邊加拿大芒果嘅品種就唔多嘅，做甜品我一定係用呂宋芒噶啦。當然你有其他嘅選擇嘅話，而你自己又喜歡，你當然可以用其他品種嘅芒果啦。只要啲芒果夠香夠甜，咩品種都冇所謂噶。糯米飯依家就煲好咗啦，我哋喺呢熱辣辣嘅糯米飯入邊加入大概3到4湯匙嘅甜椰漿落去，然後好好咁樣將佢哋撈勻，跟住就可以冚好蓋，焗多佢10到15分鐘，等啲糯米飯可以吸收晒所有椰汁嘅香味。各位，香甜美味嘅芒果糯米飯就做好啦！哇！傳統嘅食法會喺呢啲甜嘅糯米飯上邊再撒上啲炸咗嘅綠豆仁，不過我呢邊就買唔到，所以呢，我就是但揾啲黑芝麻灑上去做個裝飾就算啦。你睇下我啲糯米飯真係粒粒分明㗎，再加埋啲甜椰漿同埋咁香甜嘅芒果一齊食，呢個甜品簡直係冇得輸啊！除咗呢個傳統嘅食法之外，等我通宵都介紹一個新嘅食法俾大家。呢個新食法只需要多一樣額外嘅材料，就係平時愛嚟包越南春卷嗰啲越南米紙啦。將呢啲硬身嘅米紙放喺一個載咗清水嘅碟入邊，將成張嘅米紙都浸過清水，然後就喺呢啲濕嘅米紙上邊鋪上我哋頭先芒果糯米飯嘅材料，即係有糯米飯、芒果同埋啲甜椰漿上去。我最後呢就加多少少嘅金不換葉落去，你中意都可以用薄荷葉去代替都得嘅，甚至唔落都冇所謂。然後就好似當佢包春卷咁樣將佢包起，咁樣呢一個超級好味嘅芒果糯米卷又做好啦。呢個芒果糯米卷好適合用嚟開 party 時候整嘅，因為佢食落去比較企理，將佢切開成為細細嚿，咁樣就變得更加容易食，又唔會整污糟雙手啦。無論係傳統嘅食法定係呢個新派嘅食法都好，兩者都係好好味噶。用電飯煲去整呢一個芒果糯米飯，真係夠晒簡單易做。大家要記住，每隻唔同牌子嘅糯米，佢哋吸水嘅能力未必會完全一樣，所以大家煮嘅時候就要按照情況去調節一下啦。甚至你可能要試過一次，先清楚知道佢吸水嘅能力。材料正確嘅份量、食材嘅牌子同埋相片都可以去我文字食譜嗰度揾到。喺呢條片嘅煙火就有呢個食譜嘅連結提供俾你去參考噶啦。通知廚房嘅專屬網頁仲有更多免費嘅影片同食譜分享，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要俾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仲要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我新片一出先可以通知到你噶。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